咁大家好啦，咁我李獻計，咁我今日呢條片我要屌人嘅，係啊，即係有啲撚樣咧係唔撚屌係唔撚得嘅。嗱，不過屌人還屌人，係要分清楚。老實講，阿計哥咧曾經係受過4個人嘅恩惠，或者叫做幫助，或者叫做俾假希望我啦。嗱，你幫我係另一回事，你唔幫我，你拒絕幫忙係另一回事，你俾假希望我都係另一回事。嗱，咁啊，首先講下第一個人，咁啊，第一家人咧就係喺住喺友愛嗰邊嘅，咁嗰家人咧非常之 nice 啊，計哥咧覺得係要讚，係呢家人係要讚嘅，唔係要屌嘅，呢家人係要讚。咁我覺得老實講，佢哋後嚟啦就覺得，喂，阿計哥冇可能喺度繼續住咯，或者真係去拒絕幫忙咧，係另一回事。但係嗰家人至少當初係對計哥係非常之好，即係對計哥係非常之 nice， 係有個尊重啦，大家真係好似一家人啊。即係好似計哥咧，就融入咗佢哋嘅圈子咁啦，即係至少係咁。呢家人咧，老實講，如果你係10分滿分咧，9分啦，9分到啦。咁尤其是咧，真係要多謝阿卡卡哥啦，卡卡哥當初都對我非常之好。咁啊，即係第一家人咧就講到呢一度。第二個人咧就叫占士，占士咧就真係同我係一個叫做愛國愛港嘅人啦，愛國愛港嘅分子。咁當初咧就真係約過一次嚟，即係叫做傾下啦，或者叫做見面啦。咁其實當初都 OK 嘅，幾好傾嘅。咁計哥啦，後嚟就真係因為即係居住環境問題唔掂，咁真係諗住咧就揾下佢幫下手啦。喂，可唔可以即係收留我頂緊住先啊？咁佢當初咧就話 OK 嘅，係冇問題。咁後嚟咧，屌你老母閪又講各種嘅藉口，係根本係藉口嚟嘅。老實講，你唔好諗當阿計哥傻先得㗎，大佬。阿計哥係分析㗎嘛，阿計哥有個獨立思考能力㗎嘛，會咁撚容易俾你點嘅咩？會咁撚容易俾你嘅咩？你老母臭閪，你又話你個仔又話去網吧，又話冇地方瞓，你唔好撚講即係呢啲咁嘅藉口啦，唔好玩鳩我啦。你老母臭閪，喂，老實講，你唔想幫，咁你咪唔好撚幫咯。你唔想幫，咁你咪拒絕阿計哥咯。阿計哥唔會怪你㗎喎。喂，呢啲幫係人情，唔幫係道理。阿計哥點可能會鬧你，或者點可能會怪你呢？就算阿計哥真係拍片屌撚出嚟，啲觀眾會幫邊都唔撚使我多講啦。喂，老實講，你做嘢唔撚使拖泥帶水，你唔撚使講咁撚多藉口㗎喎。嗱，呢條撲街咧要屌嘅，我話俾你聽。當初俾個假希望計哥話 OK 即係可以同佢咧就真係俾個地方我住啦，或者俾個地方我即係踎下都好啊咁。當初係應承，後嚟咧屌你咩用個藉口爛鬼藉口啊！屌你咩3歲細路哥都知道嗰個係藉口啦，都知道嗰個係假噶啦，啱唔啱啊？屌你咩大話嚟噶啦！喂，老實講，你講大話，你之前你可唔可以即係諗清楚咧？你可唔可以呃咗自己先咧？咁詹士兄咧就講完噶啦，呢條友咧真係要屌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咁第三個咧就范山，范山咧就真係幾好人嘅，幾 nice 嘅。咁范山其實真係我會覺得即係4個入邊咧，其實都算係一個都幾好相處嘅人嚟嘅。老實講嗱，佢即係表面上係對我幾好啦，咁實際上係點樣去諗咧？我唔知啦，亦都唔想知，唔想諗。咁即係總言之，我都係覺得啦，即係要多謝佢嘅，係要感謝佢嘅。嗱，第三個咧，范山係要讚，係要去感謝。咁老實講，我覺得喂，有啲人佢真係肯幫我嘅，係肯出力、出心出力去幫我，或者喂唔好話幫我，去俾個地方我踎一踎，即係我都已經覺得非常之好啊！即係要90度鞠躬要跪低叩頭感謝嘅啦，即係阿范生係即係我嚟講啦，即係我李獻計嚟講啦，最大嘅恩人之一啦，呢一個係我唔會忘記嘅。嗱，老實講，你話喂感謝還感謝咧，有一樣嘢我唔係好中意阿范生嘅，就係佢有時做嘢咧係帶拖泥帶水，即係我係老實講，我係一個即係好直接嘅人，即係老實講，你有啲咩想講咁你咪直接同我講咯，有啲乜撚嘢唔滿意計哥嘅，咁你咪當面屌鳩我咯，啱唔啱啊？你唔撚使話喂轉彎抹角，又講咩藉口，又話即係你話又話即係老實講，又話你家姐要上嚟，成日走上嚟夜晚又話要上嚟咁撚樣，唔使講咁撚多嘢噶，即係計哥係會明白，係會 feel 得到噶。老實講，喂你講到咁白。阿計哥點可能唔走咧？喂，老實講，有時你話喂計哥即係幫你開門口，或者或者你話喂朝頭早你要出去，你唔放心計哥即係朝頭早喺度嘅，咁我咪走咯。你唔使講咁撚多藉口，又話喂你家姐間唔中即係下晝會上嚟噶，或者點樣。喂，老實講，你家姐上嚟之前都會通知你啦，啱唔啱啊？
即係老實講，作為一個人係冇可能係無啦啦上人哋屋企嘅，就算嗰個人幾親都好，都會講明先啦，都會打電話通知你先啦，話喂我陣間會上嚟點樣點樣啦，即係你都會收撚到風先啦，啱唔啱啊？點會無啦啦上嚟咧？喂，就算佢無啦啦上嚟，咁上嚟嘅目的係啲咩先？啊，屌你咩？幫你執屋啊？喂，間屋冇人㗎喎，啱唔啱啊？咁老實講，你唔需要講咁撚多藉口。嗱，呢樣嘢咧，我係唔係太中意，唔係太滿意。老實講，我覺得阿范生有啲咩咧，即係你可以同我當面去講，亦都係唔怕嘅，因為老實講個權係喺你嗰度啊嘛，或者喂你個選擇權係喺你嗰度啊，你個決定權喺你嗰度。阿繼哥老實講冇啊，冇咩可以屌你嘅，你唔明啊？係冇可能屌你嘅，即係老實講，尤其是喂對一個恩人你都咁樣嘅話，咁老實講，喂你個朵都已經臭撚晒啦咁。咁第四個咧，嗱就真係虛無縹緲。第四個人我真係唔知佢想點啊，新李哥，阿新李哥我真係唔撚知佢想點。喂，老實講，你當初即係同阿繼哥私信點樣啦，都幾好傾啦咁。跟住後嚟啦，就真係喂，老實講，我居住環境嘅問題咧，都係因為呢個問題。咁真係諗住揾佢幫一幫啦。咁佢當初咧同我私信嘅時候咧，佢個口吻咧就好似係 OK 嘅，係冇問題嘅。我問佢喂，你係咪自己一個人住？佢話係。跟住後嚟咧就真係講跟住我係三番四次，我就催咗佢好多次，我就話喂，你係咪真係諗住幫我或者點樣啊？佢就話喂，要度一度，又話喂要同佢女朋友商量，咁我唔撚使諗啦，大佬。你一講到呢樣嘢咧，我都知道係冇可能嘅。即係你老實講，你唔撚使講咁撚多藉口，你拒絕我咪拒絕我咯，你唔撚使避我噶，你唔撚使已讀不回又點樣噶。依家唔係話我屌撚柒你啊，而係我真係好唔中意一個人拖泥帶水啊！好似第一家人阿卡卡哥為例，卡卡哥又係唔中意人哋拖泥帶水。喂，老實講，你應承我係應承我，你拒絕我係拒絕我，唔撚使當我有任何希望啊嘛！啱啱啊，我係最撚真係一啲俾假希望我嘅人啊嘛！老實講，我真係好希望呢位新李哥係真係私信回一回我，係真係答我，喂，你係答應我啊，定還是拒絕我？我希望你俾一個答覆我，而唔係話喂，屌你咩？喂，我催咗你幾日，我催咗你成5、6日、6、7日，甚至乎喂幾個星期，你都係冇反應，已讀不回，冇回覆，我唔撚知你想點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呢啲老實講唔係話要屌佢，而係要提醒佢啊！阿繼哥唔係話要屌你，係要提醒你。喂，你做人你唔可以咁撚樣啊嘛！喂，老實講，喂，老細俾個 project 你，我屌你咩？我唔撚回應，我已讀不回，我唔撚知你想點撚樣？喂，咁你做嘢，你出嚟做嘢係咪咁撚樣噶？喂，咁老實講，有啲朋友有啲 friend 要你幫手，你係咪咁撚樣噶？定還是你又睇唔撚起阿繼哥？喂，屌你咩？唔撚想幫阿繼哥，咁你唔撚想幫我，咁你咪出聲咯！你拒絕我咯，我都係嗰句，你幫係人情，你唔幫係道理啊嘛。個道理永遠係喺你嗰邊噶，我希望你好好諗清楚。咁所以其實呢條片咁就同大家去講到呢一度，咁就好多謝大家。